What now? Talk now！大家好，我係 Tommy 何家明。即係因為我本身係一個成日都會出門口就係唔記得帶嘢嘅一個人，唔記得帶嗰啲鎖匙啊、銀包啊、AirPod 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咁喺我身上面發生嗰個頻率係高得有啲恐怖嘅。因為呢一樣嘢，所以我就即係嗰陣時寫咗一個即係依家呢首歌嘅 demo 啦。咁然後我就 send 咗俾呢首歌嘅作詞人，咁啊叫陳志林啦。咁我就同佢講話，我淨係好想寫一首歌，就係講我成日都唔記得帶嘢，或者成日都揾唔到啲嘢。咁我就覺得人生應該有起碼有1/3嘅時間呢，就攞咗去揾嘢嘅，就有1/3嘅時間呢，你就係瞓覺嘅。咁所以其實實質計一計下，人生應該得返1/3時間係真係運作緊嘅，就係咁樣一個好無聊嘅 idea 或者一個好無聊嘅嘢。大門內亂腳步，亂撞高翻倒，再翻開記憶地路。因為呢首歌應該係2年幾前寫落嘅，嗰陣時就已經 send 咗俾阿志林填詞。咁佢嗰陣時我諗過咗2-3個禮拜啦，咁佢就 send 翻份歌詞，我又覺得係一個驚喜咁樣嘅，因為我本身真係覺得呢首歌即係衰啲講佢冇乜意思或者冇乜大道理，佢寫咗好多一啲人生嘅體驗落去。第一段就係講真係揾唔到嘢啦，第二段佢又寫咗即係除咗一啲好 physically 嘅物件啦，其實人生都可能係揾緊一啲可能好虛無嘅嘢，可能你嘅開心啦、你嘅健康啦。到今年再錄嘅時候，我就有少少觸動嘅。因為我覺得睇翻2年前佢寫嗰份歌詞係寫得好好，可能有個心路歷程唔同啦，即係今年做緊自己專輯啦，因為今年將會出自己第一張專輯啦。喺做碟呢個過程入邊，又真係有好多地方係真係好似揾緊一啲，又唔知揾緊乜嘢，但係又真係揾緊嘅目標或者一啲答案，就覺得呢個時間就出呢首歌就幾啱。個分別就係我嗰陣時想做一首好木吉他嘅歌 ，demo 係掃 chord， 即係木吉他掃 chord， 跟住有啲鼓嘅啲簡單 bass， 咁嗰陣時好 demo。咁但係去到今年即係決定我要做呢首歌啦，同埋要出啦，喺個編曲或者喺個 production 嘅過程入邊，我就有一日突然間好唔知點樣去做呢首歌，因為我覺得之前嗰個 version 去配合呢份歌詞，我就覺得好似係有啲唔同。突然間有一日就喺度揾唔同嘅 reference， 跟住就揾到一個 reference 係，我覺得佢好啱呢首歌，但係佢完全就冇咗木吉他嘅元素。我最後就好啦，既然2年之後我個體驗同埋嗰個成件事個心態都唔同咗，不如就試下呢個方法，就變咗依家一開始係冇咗 intro 嘅，因為本身個 demo 係有 intro 嘅，直接啲一嚟就係一落第一個 chord， 跟住然後就開始唱。錄呢首歌個 vocal 其實就揾咗一個好好嘅朋友。因為同我一齊識咗好耐，亦都係大家喺唔同嘅音樂工作上面並肩作戰咗好耐。佢叫 Lockout 啦，佢亦都係一隊 band 叫 Soulless 嘅樂隊成員。我哋會一齊做 produce， 但係好少佢會幫我 produce 我嘅歌。但係我覺得喺呢個歌入邊，佢去俾一啲佢嘅意見或者佢對於我嘅諗法，我自己會覺得幾有唔同嘅嘢會發生喺首歌入。我都自問一個幾清楚自己其實唱歌係中意我自己乜嘢聲嘅人，我係對自己有一個好大嘅 personal taste 嘅。有一啲聲我係覺得自己唱出嚟咁嘅聲係唔好聽，而有一啲聲我係覺得我咁樣先會好聽。呢個有時都係一件壞事，我會成日覺得自己好局限咗喺某一樣嘢度。咁所以點解先會大家其實都需要一個 vocal producer， 就係喺你錄嘅時候，亦有另外一個人好客觀俾到你。而呢首歌我覺得除咗喺音樂性上面俾嘅 guideline 之外，我覺得更加係題材上或者係大家之間嘅嗰個對於事情或者人生嘅睇法，佢去俾我嘅意見，我覺得喺呢首歌係同之前錄嘅其他歌係幾唔同。近呢首歌或者近呢1-2首歌開始，我想俾觀眾其實聽到以前嘅我唱歌係一個好追求某一啲好高音或者係想突顯到，即係我好驚係人哋覺得你唔識唱歌，但係去到好似真係呢2-3隻歌開始，我就係一啲譬如一啲音你可以揀去好大力或者好嗌或者係好用力啊，定還是其實你做得到，但係其實你係可以因為你有咁嘅需要有咁嘅意義，其實你唔一定要咁難去做。其實依家我錄音又好或者唱歌嘅嗰個取向就係
我可以做到一啲嘢，但係唔係下下都要去到咁盡。有一句係喺第2個 verse 嘅，從事賣藝到炒股票，做過兼職，從來亦活出好戲。其實就係因為我本身冇諗過喺一首咁樣咁輕鬆嘅歌入邊，竟然會有我令到我覺得好似有少少眼濕濕或者好觸動人生嘅感覺。即係尤其對我哋呢啲已經步入咗3字頭嘅人開始，你要感慨下人生究竟係算係成功定係失敗嗰一種心態去睇，你就會有一個好強烈，原來揾嘢講緊揾嘢揾下就變咗揾翻自己當初嗰團火又好，要揾翻自己當初好想做嘅一啲嘢都好。如果大家想喺呢首歌揾啲答案嘅話，不妨就喺呢度可以揾到啲啟示嘅。嗰個揾嘢過程係好痛苦嘅，可能你亦都要經歷過呢啲過程，你先會發現原來你嘅人生過得好好。你揾緊嗰啲嘢其實你唔需要。呢個問題點解我要諗起？因為我都遺失過幾多嘢。我遺失過一隻 USB 嘅手指，嗰個手指係價值不菲嘅。譬如你開一個 software 咧，係要經過嗰個手指嘅 access， 佢先可以有嗰個 license 開到。入邊價值嘅 software 都即係成副身家咁滯。即係我基本上我帶住部電腦，但係我冇咗嗰隻手指咧，就會開唔到嗰啲嘢。而我最後係揾唔翻，最後係應該搞咗我差唔多成大半年，每一樣嘅 software 我重新去 contact 嗰啲商家同埋嗰啲公司，去重新去 apply 過嗰個遺失嘅過程，然後再 apply 翻個新嘅。同埋因為嗰樣嘢冇咗咧，我開唔到工，我整唔到音樂，超級大頭蝦嘅一個人啦。呢件事係有令我謹慎一啲嘢嘅，但係令到自己冇再唔見嘢個距離仲好遠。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 MV 嗰個入邊嗰個唔見 AirPod 嘅故事呢，嗰個係一個真實嘅故事嚟嘅。而嗰件真實嘅故事係已經喺我人生已經發生咗唔知幾多次。我分別唔見過個 AirPod 嘅其中一邊啦，即係左邊啦，或者唔見咗個右邊啦，或者唔見咗個盒，我已經儲齊咗唔見咗嘅嘢啦。以前我唔見咗嘢，我會好着急，一定要即刻揾翻。我依家已經可能麻木咗，就覺得擺住先咯。當初呢，我同 Jessie 諗嘅，即係諗個 MV 應該點樣去拍嘅時候，跟住我哋就諗，呢首歌好似好 chill 咁樣，不如去一個香港以外嘅地方，好似旅行咁樣嘅 MV。但係呢，去到拍一個 MV 呢，我哋係冇可能搞得掂，因為嗰個音樂性要配合畫面嗰樣嘢，我哋一諗起，哇，原來之前拍 MV 嗰啲過程呢，我哋揾下人幫手先，跟住然後我就再問翻之前有好多歌都揾嘅一個真係好好嘅朋友啦，叫何浩文啦 Dom 啦，咁就同佢講話，我呢好想拍一個去旅行嘅 MV， 但係我哋真係搞唔掂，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叫去一個旅行？不過你幫我拍埋 MV 去咁樣，係啊，就半推半就嘅情況下呢，就逼佢就同我哋一齊去。雖然係一個好比較隨意，即係唔係一個特別好多劇情嘅嘢。咁但係即係都係佢都度咗一個就真係一個人去旅行唔見咗一個 AirPod， 一開頭就好着急，但係到最後發現自己其實可以自己唱歌喎，咁樣自己唱歌咪唔使聽 AirPod 咯咁樣。咁最後就係當你真係跌咗嘢試下唔好揾嘅時候，就最後就喺條褲嗰度就揾翻原來一直都係你隔離咁樣。我都多謝有好多fans 或者朋友睇個 MV 就話好掛住台灣啊，好掛住係啦，好掛住台北啊咁樣，咁就係咯，大家睇到 MV 就可以考慮下去旅行咯咁樣。除咗就係每一日嘅 call time 都比原定嘅都遲咗幾多去開始個拍攝啦，因為大家都實在太攰，同埋唔知當咗旅行之後呢，嗰件事就非常之 chill 嘅，同埋就係換衫嘅問題咯，即係因為呢個 MV 呢，中間要轉衫，跟住喺同一個場景再拍。咁去出邊拍呢，即係如果唔係特別你有自己車喺第二個地方，最大嘅問題就係要換衫。每一次換衫呢，就都要行咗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度換衫，跟住再翻嚟。咁於是呢，就基本上所有換完衫再翻嚟呢，我都係等於好似冇化過妝同埋冇洗過頭，因為實在太熱。最中間呢係有落雨嘅。其中一個冇遇到，但係我又覺得好正嘅地方呢，就係大家如果有睇到入邊呢，係有一個玩貓嘅 cafe 嚟。咁嗰個呢，唔係一個我哋中間會 expect 會去嘅地方，而係我哋真係又落雨啦，又好曬啦。跟住拍到呢，係我哋覺得係真係要停一停。突然間嗰個貓 cafe 就出現咗喺我哋附近。本身抱住一個咁樣嘅心態去飲杯嘢或者坐低先唞一唞都好。咁但係嗰個鋪頭又好好地俾我哋去take 一啲 footage。去旅行拍 MV 就有好多呢啲冇 expect 過，可能辛苦啲，又冇 expect 過會有一個咁樣嘅畫面嘅。以前唔信，
依家好順，都真係試過喺架車度揾一樣嘢，我揾緊嗰樣嘢嘅時候就會揾得翻上一個唔見咗嘅嘢。大家冇聽錯嘅，我係同期會唔見幾樣嘢。命運令到我開始要相信咯。同埋我成日覺得呢首歌又好，或者依家嗰個能量就係呢：其實你唔揾嗰樣嘢呢，你做緊其他嘢呢，其實都可能係依家形容為嗰樣嘢係旁敲側擊咯。即係我扮唔揾嗰樣嘢，跟住我走去執其他嘢。其實可能都係揾嘢嘅一種方法。這些年嘅音樂路上就經常性都有呢個男人都會有每個月都會有一個幾日係特別會 emo， 即係一個情緒嘅波動。嗰個遺失或者嗰個揾唔到嗰樣嘢就係其實今年做緊自己個專輯嘅時候都有好多呢啲情，尤其決定咗我唔可以再拖啦，因為隻碟即係自己嘅專輯係我諗由前2年已經開始想做，我一開始做已經諗埋嗰隻碟叫咩名，但係就係有好多藉口令到自己都係不如等下先啦，好似個環境又唔係咁好啊，跟住又好多嘢又未搞掂咁樣，咁就拖下拖到去2026年，即係你想做一啲發佈啦，你要諗一啲點樣去包裝你隻碟啦，即係佢要變成一個實體嘅時候乜嘢啦，所有呢啲嘢都係同做音樂未必有好大關係，呢啲都係我從來做咗音樂咁多年都未做過嘅嘢，我一時三刻個人係完全空白咗，係完全唔知點樣去做。我同我啲朋友就係形容呢一場嘅事情就係一個大冒險，我覺得出碟呢樣嘢咧係搏鋪嘅，動用晒包括錢啦，所有嘅資源啦，我唔知有幾多個人會買，有幾多人會嚟睇發佈嘅音樂會或者各樣嘅活動，咁但係呢個係我俾自己嘅承諾，我決定咗做咗第一隻碟，其他嘅嘢之後先算。咁依家已經有好多嘢都要提前決定咗，我諗前多2個月嘅時候，我嗰個揾唔到嘢嗰個感覺係再強烈好多嘅。咁但係嗰陣時就我有諗過，不如唔好做啦，或者點樣，因為真係揾唔到個答案，我完全做唔到。但係我就用住一個就係做咗先啦，即係唔一定會成功，但係做咗就再算咯。所以呢個時間點出咗我隻歌，其實都某程度唔係淨係鼓勵觀眾，都係鼓勵緊我自己。歌曲上面就已經係85% 噶啦，但係成件事上面，對我嚟講可能係65%，即係有好多重大決定都叫做做咗嘅。咁但係重大決定做咗之後就要執行啦。大致就係你要點樣去揾地方，小至就係嗰張歌詞卡要點樣印。咁所以努力呢幾個月做埋，剩翻嗰35%啦。暫定就11月就會出噶啦。我最舒服嘅模式呢，就係唱歌咯，或者就係上台唱歌俾人聽。音樂對我嚟講係有好多個面向，回歸最初心嗰樣嘢。呢個問題係我疫情嘅時候問清楚自己，由疫情開始之後我就好肯定嘅答案，去到今日都好肯定。就係唱歌。如果你俾我揀，就係上台唱歌。我淨係純粹好想將我能夠做到嘅嘢，就係喺個台上面同觀眾分享。因為呢個係我好自我世界。咁耐以嚟用音樂去同人哋去表達想講嗰啲嘢，我係絕對冇可能用其他方式同人哋講到嘅，即係包括講嘢啦，包括演戲啦，包括係啦，總之影像啦，我係冇可能。我係一個對個鏡頭影得耐我都開始就尷尬嘅一啲人，我啲朋友都覺得我好神奇，就係我係得上台唱歌嗰刻，我係冇咗嗰個尷尬牙，就連上台同歌中間講嘢嗰 part 都有尷尬牙。最想尋回係唱歌嘅樂趣咯。我相信而家問好多歌手或者音樂人，佢哋都會答呢樣嘢，唔係就係音樂嘅，喺香港做影視做藝術都唔容易嘅，即係首先你要敵得過呢個現實啦，商業現實。我哋成日都會用一句説話去形容嗰樣，就係你要做100樣你唔中意做嘅嘢，去成就你一樣你好中意做嘅嘢。咁嗰一樣對我嚟講就係唱歌嘅樂趣，嗰個好純粹，我就係唱歌，喺上台唱歌咩都唔使諗嘅狀態。所以我好期待就係喺我出呢隻碟嘅呢一刻，有一個 live show 嘅話，我就會將呢個要自己要揾翻嗰樣嘢就會擺喺嗰度，所以我唔諗之後會發生咩事，或者件事最後會點。第一個就係跌咗嘢試下唔好暈，第二個呢，就係我依家嘅策略旁敲側擊，第三個 hashtag 呢，何家銘，因為何家銘就係代表永遠都係會有嘢唔見。如果我要推介一樣嘢呢，咁我會推介大家去聽一張專輯，就係我嘅終生嘅偶像，佢叫陳奕迅。咁佢有一隻碟呢，叫做 Love，L.O.V. 呢隻專輯呢，佢係我其中人生一樣好想做到嘅一張專輯。即係呢張專輯其實最主要就係佢同佢嘅一個 tour 嘅 band，咁叫做 Duo Band。咁佢就做完一個叫做
duo 嘅世界巡迴演唱會成個 tour 之後翻嚟，咁然後佢哋去 start 第二個 tour 嘅時候咧，咁喺個過程入邊佢哋就做咗，即係同 band member， 即係呢個 band member 寫咗一隻歌，嗰個 band member 寫咗一隻歌，然後就佢哋嘅 music director 啦，即係靠叔叔咧就加埋一齊，即係成隻大碟就係佢哋成隊 band 一齊做出嚟嘅一隻 album。雖然都係廣東歌啦，但係佢係一隻如果大家會聽落去就會發現，其實佢同平時如果大家會聽 Eason 或者聽其他廣東歌好唔同嘅，就係佢係一隻好 lively 嘅 album， 但係好似聽緊一個演唱會咁。咁就係個原因就係因為大家相處咗咁耐，大家有好多私底下先會有嘅嗰啲笑點啊、秘密啊，大家去做嘅張 album。而嗰張 album 入邊有一啲聲咧係特登 keep 到咧，譬如一啲錄音室會拍手嘅聲啦，錄音之前嗰啲笑嗰啲聲啦。對我嚟講，我就覺得好人性化。而呢一個亦都係希望我有朝一日可以喺人生可以做到一個 tour 嘅時候，就可以同我嘅 tour 嘅 band去一齊咁樣去做一隻碟，咁所以就非常之推介大家去聽呢張專輯。